凍，未起好凍啊！呢度。係啊，以前呢度未起嗰陣時，哇！大蚊級㗎。唔使買衫啊！係真係扯下，而家俾啲魚仔打晒，即係俾啲魚仔啄走晒。頭先有幾口大力掹咧，我都懷疑係啲泥大少少嘅泥掹扯。喂，影我。哇，中意啊！哇，好好走喎個魚仔喎，喂，沙粒嚟㗎。沙腩仔喎，嚟望下鏡頭啊！你鏡頭好低喎，影唔影到我㗎？影到你，咁樣咪得咯，行埋嚟先得㗎。喂，掹到好黐線喎都。係好大力係講啊，傻傻地嘅你小心你支真係。竿攣晒啊。得，我知道。好啦，放咗佢啦。掹到好大力啊，黐線㗎。又嚟啊！喂，啲牛抽仔喎，好嘢啊！牛抄又係拉到乜鬼？啊，有魚啄啊！俾佢掹咗隻蝦佢啊！真係。我覺得你咧呢啲早地嘅時候咧係可以用重咯。哇！又拉㗎真係。點啊你啊？開唔開到竿啊你啊？又拉嘅，又拉嘅。呢支竿今日用沙蝦係一定要開竿嘅，點可以？今日我嚟對付怪獸噶嘛，你哋都唔開撈機，對乜鬼副怪獸啊？晏啲就開㗎啦。晏啲啊，一中咗先嚟開，我趕唔住啊！係控住條魚，控到一間咁話走你又要受魚嗰時，到懲罰㗎啦，咁就你懲罰你嘅，唔係我啊！你知撈機你開咁打嘅，翻毛㗎咋，都係。嘥鬼氣，麻煩友嚟嘅。落4號勾得啦。佢睇到，你睇住啊！你嘅支竿跟住衝埋去。你嘈啊！戳下啊嘛！就嚟啦！喂，拉喎！食咗你口梨未啊？
捉，哎呀屌！走咗添，甩咗。我已經中咗我已經中咗第4、5條㗎啦，其實。舉高睇下，中咗幾條數咯今日，哇係用青蟲中喎今日，係啊。係嘛？有冇試你啊？頭先咪拉嗰啲咯，咪。我頭先嗰下就係啦，係啊。我中嗰係咩魚嚟咧？好大力㗎嘛。好大力嘅係啊，放咗佢啦。